所以我哋就開一開我哋呢個聖誕節嘅 Paul and Joe， 特登留翻 Boxing Day 先拆嘅，係啦。今日係 Boxing Day，今日係啊，今日26嘛，廿係啊，今日 Boxing Day， 今日其實我要翻工㗎，你俾多假咯，為咗好好地咁休息，係啊，因為休息係有啲攰，係啦。我應該下個禮拜應該就繼續過完呢一個我哋偉大耶穌嘅生日之後，係啊，我應該都有一紮嘢做，係啦，我哋都係休息係為咗行很長遠嘅路，係啊，休息係為咗可以翻去做社畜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就係啦，我哋呢個先係玩呢樣嘢，係啦，玩，哎呀，算近少少，耶！佢係有幾多格？係有呢個係1喺呢度，係1、2、3、4、5去到2、3、4、5，應該去到25㗎嘛，應該理論上呢度，即係踏入聖誕節，佢就要你拆晒佢。佢有25喺邊啊？我見到22做咩？咁睇你係 Maxman 22。好，聖誕節送份禮物俾你，你揀一個格你心儀嘅格仔咁樣抽份禮物出嚟啦。係啦，好，我又中意 number 7。睇下隻number 7係嘅。睇下你嘅 number 7係乜嘢？我覺得係受傷。咦？個樽仔 OK 喎。粉底咁喂，恭喜你喎！粉底抽咗佢哋屋企最出名嘅嗰支隔離。呢啲隔離嚟。係啊 ，base 嚟㗎，你可以試下20度，係防曬20度，你可以試下色喎，應該啱佢，因為佢都係一隻色嘅，得0同1啫嘛。呢個係1嚟嘅。係咯，唔係1就0。係啊，我哋又陷入嗰個世界裏面係1同0嘅世界。個色係咁樣嘅。係咯，香香㗎，嘅。係啊，個人做嘅香味。Merry Christmas， 係你知做咩嘢？係啦，佢出嚟嘅色其實係透白嘅咯，但係都 OK 嘅隻膚色。係啦，其實係推到嘅。係啦，反而你哋嘅話，可能覺得佢有少少閃粉。係，佢呢隻佢有3隻，一隻係有閃粉，一隻高倍數防曬，係啦，佢就做咗3隻小質地。呢個就係 Lucky 7嘅，係㗎啦 P7，係 Lucky 7嘅。好啦，錯但對住個少少。好啦，食咗出邊阿豆記喺度食，冇俾佢入。好啦，係咪後邊仲有嘢？冇吧？有啊。哦，係嘅。哇！原來後邊仲有嘢。嗰陣時我開咗個窿之後，發覺後邊仲有個24，所以後邊係仲有。所以原來24、25號唔係冇嘢嘅意思，係咗嗰2份嘢，可能要係底底。再繼續。好啦，就由1號開始拆啦。好啦，俾全世界知道我嘅 number 係 Lucky 7。Number 1，又係一支 base。呢隻再正裝啲。唔係啊，你嗰支呢隻細啲啊。呢支應該質地唔一樣咯。你嗰支係珠光嘅，佢呢支嘅話係15度，呢啲20度。係啦。呢支15度應該係嗰啲日常最薄嗰隻咯。係啊，其實佢都好薄，不過佢呢隻有啲閃粉。好，2號仔交俾你啊。2號仔係啦，其實後邊係仲有21㗎。原來佢係2層。喂，咁抵玩喎呢套嘢。2號係啦。嘅2號。哦，佢2號其實咧個盒咧，佢2號係咁嘅樣。咩嚟㗎呢個？咁佢係一個粉餅？似係粉餅吧？鏡吧？我覺得似梳妝鏡。開啦！一定係塊鏡，除非唔係。世界上邊個最聰明？會俾個金，我唔係世界最靚嘅人，係咁佢而家係咪聰唔聰明就見唔見知？係咯，佢係一塊鏡嚟嘅，係啦，魔鏡。好啦，我哋擺翻頂雲南小紅嘅帽。可以唔使塞翻去，係啦，跟住然之後3號仔，好似搖麻甩咁搖翻。佢1號同佢嗰個
呢個就係佢哋嗰隻粉餅， 3號係啦。啊，啱啊，剛好貼粉餅，個樣都生幾靚。 4號係嘛？嗯係啊，嚟4號。The next number is number 4。誒，佢係咁大個盒嘅，其實係唇膏嚟嘅。請問入邊有冇心㗎？咁樣。佢係貓咪出邊嘅嘢嚟，裏邊咧轉開一下，我明啦，佢裏邊係啊，貓咪潤唇膏啊，你揀多樣啊？咁即係咁樣。哇，係，喂，呢啲包裝咁人奇嘅，呢啲人突出嚟，呢啲係咁嘅樣嘅，好有趣。嗱，你揀邊個？我7月之後一定係17。好啦，跟住查啦。我覺得係個維佢唇膏嚟。又係呢唇膏。支係重嚟，呢支重嘅。呢支我應該係啲 lotion 類嘅。肯定係，除非唔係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個係17，係啊。耶，我係揀咗7號同埋17， 17，可惜冇出17。係。好，好彩冇17啫。你睇啲7，我係 base。呢啲高光吧，唇膏。嚇？呢個咁嘅，我哋睇下究竟呢個17。哦，唔係佢應該有貨。哦，數嚟嘅，實用啦。呢個其實可以選過，呢啲應該係雙紅數嚟嘅，雙紅佢好明顯係雙紅數。我哋下次都睇住佢。到我啦，我就開15啦，13嚟。我哋開始唔順住次序，跟住係開。中意就開。哦，我都話呢個牌子最靚就係化妝。我知呢支係咩啊？佢啲化妝水，今年新出嘅護膚線系列嚟㗎。哇！玻璃，我哋啱開完呢個13號仔，然之後下一個係開咩啊？係啊。啊！呢啲咁高難度嘅東西咧，我同你講啦，我係唔知入邊咩 number 係咩㗎，呢個就係開盲盒嘅意義啦。開個足夠，係啦所以我覺得呢個都未必係遮瑕。遮瑕冇咁大支理論上嚟講。唔係，但係個問題係佢全部啲大盒女裝細盒，佢係一支圓揼揼嘅嘢，即係其實我係一直圓揼揼嘅嘢，又係唇膏。我就知我唔會用嘅嘢。呢支咩啊？呢支其實我係可以俾翻你，因為 Cleaning gel，佢係洗面嘅。哦，去旅行用咯，我哋你住可以係啦，你可以擠翻嚟，因為我要用啲超級溫和嘅洗面奶。哦，好啦，咁呢個係，所以你每一次你見到我嘅時候，我都係用緊啲醫生開嘅洗面奶。好啦，咁呢個陣間可以有支新嘅洗面奶料。已經開咗一半，有冇咧？好似差唔多，我開下呢嚿啦。我覺得呢啲就係啲蜜粉嗰啲。哦，我覺得咁大個盒，我覺得第6級。佢啲眼影係呢啲 size 嚟嘅。佢呢度係空㗎，你摸下，摸下呢度係得咁多嘅咁開嘅。嗱，我都話俾你聽，佢啲盒係咁嘅。喂，你知道佢啲包裝諗咩喎？你睇下。係啊。哦。眼影。我覺得佢真係眼影啦。我啲第6級。佢下邊都有寫，雖然我日文真係學唔好，我都係攤本書咯。哦。基礎嘅啡色同埋珠光色眼影都實用。我哋藉此呢一樣嘢，我哋藉此呢一個片咧，去幫我試眾籌一本咧學日文嘅書，係講 BL 嘅。係啦。好啦，估到底，決定。係啦，呢個係9號仔，啊6號你係9號，啊9號仔。好啦，係啊，六，溜溜大順，大順。你試試散啦。有好多人想睇我搽嘅。喂，係咪你嗰啲櫻桃紅系列嚟嘅？口
應該係嗰啲嚟，呢隻應該係糖果色嚟嘅，我記得係光面定面好潤嘅都，係下次試下啦。係啦，記住喎，喂個 base 同埋呢個化妝素都齊晒，差唔多啦。3號就完咗啦，好啦，呢個 number 靚，18耶！我最缺嘅係咩？錢啊嘛，我見大家都好痛。係啊，錢係咩？錢係咁大個盒。我都講咗，我已經知道佢啲嘢係點。佢應該係一個潤唇膏，我覺得，除非唔係。啱啦，就係要冇咩系列嘅，所以呢個東西都係實用嘅，會用嘅。咁感覺上今次都冇乜來呢一 set 嘢，好彩。我哋開咗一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號，係好唔環保，點解咁大個樽？我專明啦，係啦。hand cream 冇錯，就係 hand cream 一支，咩味咧？Paul and Joe 小初步，佢就係初戀。就係因為個老細好中意嗰個，好甜啊！哇，甜到咧，呢把都未到，2046啊！突然之間幫扮試下㗎，好 next， 呢個就係我都係講係啲粉底嘅 brand 嚇，咁多粉底，玩嘅係嗰啲水粉。嚇？佢樣唔似粉底喎，粉底佢樣咧？我哋試下色先。好啦，其實佢應該好淡，都 OK 嘅，仲好閃係真嘅，係咯，好，跟住落嚟開15號底。如果要晚黑，如果咁耐嘅手，莫非第一樣做唔到新嘅出現？啱喎，係。佢雙面都有刺繡嘅，高凳跟住下邊有個好 Q 嘅貓貓圖案，佢後面生咁嘅樣，都可愛嘅。但係呢隻吸水能力 O 唔 OK？佢做運動呢塊毛巾會唔會？你唔好諗住佢做運動咯，你話呢張嘢我哋做運動啊！我哋大家直覺評下你，呢張嘢做運動或者點樣？發學一壓汗。遮下，我覺得佢會大支咯。但係我上一次小英去買嗰個係嗰隻，但係佢係直接買嗰個 RMK 嗰支筆嚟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覺得佢應該呢個係只能介長條型嘅。除非佢呢一個啫，係啊。哇，咁啊過分喎！成個盒都係吉嘅。咁你哋開佢啦。點解啊？係啊，咁你開咗佢啦。大盒，一定係啲唔等使嘅嘢。通常咁大個盒都唔等使，信我。有啲咁少嘅，得咁唔等使咧，就係一個咁嘅袋咯。手機包包，擠咗落部電話最貴嘅手機包包，係咯，佢 size 應該都佢呢部 Max 嘅應該都擠得落嘅。係咯，實用嘅去旅行可以用嘅呢個小包包。其實你抽咗咁耐咧，一直喺度願望喺度抽，遮下都未抽到遮，都係咁樣。唔係，係遮下，唔係。指甲油嘅底油啦，或者透明指甲油，其實一個我長期即係好寄望我啦，有一個願望，佢哋就願望就係我將來會有人做呢個遮甲啦，同埋佢哋嗱呢個絕對唔係我咯，我從來咧都冇做過呢樣嘢，因為我係冇指甲，因為冇指甲咩係冇留指甲，唔係話完全冇指甲，因為我可能以前玩音樂嘅問題咧，得閒而家都有彈吉他，我係完全唔留指甲。嗱，我根據到依家嘅經驗咧，我覺得咧入邊應該冇遮瑕，我都覺得係啦，我應該諗緊應該唔使遮瑕嘅啦嚇。我揾到呢嚿遮瑕咧，咁我成個盒都係吉嘅，全部遮瑕。真係似條狀物體喎。遮瑕真係，我用遮瑕呢隻遮瑕嚟。我睇住面開遮，終於開支遮瑕。點解知個盒面係咁？咁應該呢支都係應該類似嘅。嗱，咁你開啊？第一，
知，應該一隻公關嘅啫。佢有冇可能係節目嚟？係啊，哦，呢隻好慘。用嘅時候我係知啦。highlight 嚟我知呢隻我就我嗰時叫 highlight 英文。OK， 好啦，咁即係繼續啦。next 係啊，我電腦開都唔會開到遮瑕，我唔想佢咁大盒，我即係送一支遮瑕嘅，我就投訴佢，我就投訴佢。咁你開佢咯？你要開邊個？你唔係24號最後咩？係25號你我25㗎嘛， 24再嚟。即係佢聖誕節就係呢個東西。呢啲好明顯係呢啲人係同你發講過，你咁樣然後會回歸，最高度foundation 嚟 foundation， 呢支係唔同嘅 foundation， 但係呢一個咧佢應該佢呢個就應該係 protect 度數嗰隻係啦 protect 型嘅呢支係純啲嘅。我個人喜歡呢支，因為我家用緊呢一支，呢支翻工十分之夠用。而係我見到佢平時我睇緊英文嘅，我唔係睇緊日文，我係唔識日文，我係學緊泰文嘅，係啊。Lucky number， 我嘅 lucky number 係8。我哋分類咗嘅，佢係分類咗學日文嘅，所以有以下日文嘅教材就推介俾佢。卸妝唔係沖涼液，呢樣嘅紫色嘅歷史點解最後4樣啊？咁嗰個14，嗰個最輕。14咗啲咩？每個月14號聽我都係情人節嚟㗎。每個月14嘅情人節。係啊，我記得好似唔知某一個月嘅情人節食咖喱嘅咋。都係唇膏。貓貓唇膏，我哋而家有開咗6支嘅，呢個綠色嘅唇膏，同埋啱先呢個4號嘅唇膏同埋14號嘅唇膏，都係唇膏，都係唇膏。係，不過呢支冇色嘅，又用唇膏，用唇膏，靚靚嘅都係。其實個樣應該都係生，個帽係同一個帽，應該都係。又勾走咗10，而家已經勾走咗4份。係啊，23號。佢第一次佢好少開啲咁輕嘅嘢，通常講嗰啲都係重。佢唔會係遮瑕。又係咁大？唔係，但個波有啲似，嗰個係咩？唇膏係啊，佢呢個第3支唇膏出嚟，第3定第4支？唔知。呢支係啲油色嘅真唇膏。第4支唇膏，因為有2支係我覺得。係。哎呀，佢個頭咧係印得唔錯嘅，係有啲花花喺度嘅，唔知睇唔睇到？通常嚟講咧，我好中意呢啲顏色。我覺得佢呢啲係啲實用少少嘅。佢呢啲應該提氣色嘅，我係中意用啲偏紅少少、偏污少少嗰啲咯。都係佢嗰隻咁樣嘅小粗服，係呢個係23號。next 剩翻另外2個啫，你揀係啊，就揀呢個咯。好，因為呢個係重點，其實我做呢個係我哋第一排上嗰隻啊，第一個都係冇問題。好啦，係啊，呢個重點，覺得係香水，即係未開啱啱先，我覺得係護膚品，好濕嘅精華液。又係玻璃嚟嘅喎，有質感，係啦，好有質感。呢個係保濕嘅，呢個係都 sorry，係啦，仲差啲咩知唔知？乳液，呢啲係乳液，但係根據佢，我哋終於開完啦。佢係靚嘅，其實全嚿嘢。跟住然之後，你可攞嚟裝啲。我就係攞嚟裝翻呢一套嘢。我攞裝翻呢套嘢。係，同埋裝翻後面嗰堆嘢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呢啲盒咧，如果設計得靚嘅咧，佢攞嚟裝咩咧？譬如咧，有時有啲屋企咧咪開放式嘅嗰啲叫做衣櫃嘅。你可以將啲比較適合啲嘅內在喺度，都覺得靚，因為其實係靚。係啦，咁 OK 喎。呢個係好實用嘅做嘢嚟。收納嘅，即係話用其他整嘅咩？佢拎出嚟都方便嘅，佢咁開。咁樣至開都好好，即係咁樣講，你啲冇話淨係當垃圾嘅。係咯。啱啱先傳説中有啲叫做我以為係呢個液，其實係化妝品。乳液嘅出咗嚟喎，其實佢冇出乳液嘅。冇印象。係啊，其實佢護膚品都係冇出過嘅，係好新嘅一個系列。最後嗰啲護膚品係乜嘢？呢個係沖涼啦，咪即係呢支護膚咯。之後就佢呢一個咧防濕，係啦。之後佢仲有啲潔面，潔面係係啦，係啦，開展開佢啦，開啦。19。
呢個洗面，爽膚，之後精華，之後然後呢個係沖涼嘅，沖涼擺呢度，沖完涼擦手霜。佢個袋仔係咁樣子一個斜孭小袋袋嚟嘅，跟住前面可以俾遮多格嘅，後面咧即係個電話。而家呢個如果係就係啦，沖完涼搽咩？搽冬唇啦，即係洗面，洗完之後咧爽膚之後搽精華，精華係乜嘢啊？精華之後就直接冚住落去，只需要咁簡單。然後就其他化妝品化妝唔係好叻，好啦，呢個教路係啊，好啦。之後我哋 total 就係開箱咗咁多嘢啦，今日係10，拜拜。之後我哋 total 就係開箱咗咁多嘢啦。